我哋而家嚟到呢個迪士尼酒店，我入口啦，跟住就下次啦。啊！哇！睇下嗰幾多人，咩嗰站係做咩㗎？搭完車，即係去完迪士尼搭車走咯。已經8點鐘後啲嘢都閂晒，跟住啲人都走緊。哦，好多嘢食喎都有。超多嘢食，有啲咩尾山啊？其實有一風堂，風堂好似山寨咯。好大隻！喂，大高登 Mickey 大馬歐，食大馬大馬歐都可以嘅。閂幾點啊？睇下聽日咯。喂，佢啲鋪未閂啊。喂，塔比去，喂，黐線3000 yen 咋喎？無飛嚟㗎。哦，佢換咗收個皮。Chef Mickey 啊 ，Chef Mickey。啱先就 check in 咗，個 staff 好難得就啲英文係勁好，聽得明佢講乜。你聽得明咩竟然？唔係啊，佢好準啊！我冇唔知啊，我本身個樣咁樣生到 OK， 我唔知佢講乜。係曾志偉把聲，係多得咯，我聽到。聽到吞啊！乜嘢吞？吞啊！吞啊！好呢佢喎，都話個小貓咗。勁搞笑！啱先喺度無啦啦同我哋 upgrade 咗間房，以為係見到我哋攞住部 cam 就 upgrade 咗。可能係。係咯，其實點解單人見攞住機嘅時候就唔係咧？我完全係外行嚟嘅。我哋 part time。我哋呀，嚟啦！哇，都得啦咩 tuna 乜嘢啊？哦，佢呢個係佢如果開2間房就會。哦，我本身諗住訂呢間嘅，跟住太貴我放棄咗啦。
好似唔知原價再貴幾多。哇！有露台 ，what the fuck？ 喂，屌得早啲 check in 啦！唔係開個露台俾大家睇下先。早啲 check in，唔知邊個搞到冇咧？哇！你好似講到好想咁樣。開啊！開啊！露台點樣開？有禮物喎。係免費 check。唉，唔撚識開啊！陣間你開。有咩禮物啊？呢個係禮物 ，OK。唔係啊。有咩禮物？嚇！呢個咩嚟㗎？環保袋。哦。睇下先。我會啤翻你㗎啦，你放心啦。哇！好得意啊！佢對拖鞋，有對係有個。有真心㗎。我哋上次住嗰間好似冇乜。咩啊？唔係有露台仔咩？你似嗰間？有冇咁大？耶！喂，但係好撚凍。我呢個係會比上面嗰啲好撚貴嘅出咩啊！唔係啊！我想講咧，你喺度個露台咧，你比上面嗰啲真係有錢嗰啲俯視我哋踎喺度咯。我係啲窮。出面係咪泳池啊？應該。唔係個大廳嚟咩？嚇好唔知喎。即係嗰個花咁大。睇下個廁所先。哇！佢有晒，好似可以攞走㗎呢啲。全部都攞走啊！呢啲個袋都可以。哦，袋都攞得走嘅。係我哋免費仔嚟㗎。哇！有啲醜啊呢個。呢啲袋可以攞走啊！喂，超有用喎呢個。邊個啊？啲袋啊！袋係咪啊？喂，我都冇咁多 M 巾要裝。哦，佢有個螳螂鴨喺上面。哇！佢全部呢啲有個雞，唔係有鴨喺上面。係咪呢隻雀嚟喎？係咪？